準備好，我哋就一齊翻入去異世界。好啦，翻到嚟第二節嘅異世界。上一節呢，我哋講到話今時今日啊，大家都仲係好想見到靈界嘅存在嘅話呢，就可以去試下撞鬼喎。咁但係點樣先可以撞鬼呢 ？Apple 其實撞鬼嘅辦法有好多㗎喎。嗱，咁我哋平時講嘅鬼啦，咁其實就係我哋所講嘅低靈啦。咁鬼呢，基本上我哋就話啦，即係一般啲人講啦，鬼就係其實啲人死咗啦，或者某啲動物啊、生物死咗之後，佢哋仍然留咗喺呢個世間嘅，咁佢哋統稱為鬼啦。咁其實呢個世界除咗鬼之外，仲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咁我哋叫鬼就叫低靈啦，一般嚟講。咁我哋除咗低靈之外呢，亦都有好多嘅靈體。咁我哋呢，有啲我哋會嗌佢哋做高靈嘅。咁係啊，高靈㗎，即係佢哋個 frequency 比較高啦，或者係對於我哋人嘅生活啦，或者我哋呢啲咁嘅靈體啦，通常係指導性質比較多嘅。即係你頭先係話高靈同低靈係有 frequency 上面嘅分別添㗎？有㗎，即係無論佢哋嘅存在形態啦、顏色啦，甚至乎係譬如話佢哋嘅各方面嘅做法啦、行為上啦，會完全唔一樣㗎。鬼嘅你可以話啦，鬼嘅分別其實有好多咯。咁我哋其實點樣分辨呢？咁一般嚟講都有所謂幾個階拉嘅。咁呢譬如話我哋講緊嘅鬼啦，或者係比較級別或者個 frequency 啦，個頻率比較低嘅呢，佢哋出現嗰陣時呢，個氣溫呢係會降低得好犀利㗎。即係你可以話突然間，譬如話毛管凍啊，嗰間房嘅氣溫變得特別低啊，其實係一個出現嘅指標嚟㗎。但係如果你相反，譬如話有啲係所謂嘅高靈啦，咁咪即係天使啦，甚至乎係神靈嗰啲嘅出現呢，嗰一度嘅氣溫呢，通常都會偏高嘅，變咗做會突然之間偏高咯。應該係啦。咁即係頭先話會凍呢，咁係咪就係一般人所講話嗰啲陰風陣陣啊？係啊，其實我哋平時有好多我哋講話見到啲咩或者感覺到啲咩，其實係我哋所謂一般人累積嘅經驗咯。咁呢啲譬如話鬼影幢幢啊、陰風陣陣啊，其實真係佢哋出嚟嗰陣時，或者佢哋喺身邊出現嗰陣時，經常會見到嘅嘢嚟嘅喎。我有時呢有聽過啲鬼故呢，例如怨靈啊，咁係俾火燒死嘅。咁佢哋話啊，見到嗰啲鬼，反而就話啊會感覺到佢哋死前俾火燒，反而覺得個溫度提高嘅喎。咁呢啲又會係點樣呢啲？其實我相信啦，係佢哋咧死嗰陣時咧，嗰種嘅感覺太過強烈啦，所以佢哋出嚟嗰陣時咧，連帶呢一種咁痛苦嘅經歷咧，亦都會投射到出嚟。咁當然啦，其實咧，如果你講分別咧，呢個係其中之一啦，就唔係淨係話氣溫一個咁簡單嘅指標啦。咁有其他，譬如話個氣氛啦，譬如出嚟嗰陣時咧，我哋會見到感覺上個人係會慌嘅，或者出嚟嗰陣時你會覺得係好唔自在嘅。咁但係通常咧，我哋咧譬如話見到神靈嘅出現啦，或者天使出現咧，感覺係祥和好多嘅，即係你會覺得咧係有嘢支撐緊你，有嘢係保護住你。咁呢個係第二個最大嘅分別咯。不過咁我哋有時接觸到咧呢一啲嘅情況咧，有時都會覺得係祥和，但係因為佢比較嚴肅啲啊，咁有時都會感覺到壓迫感存在嘅。即係好似見到你屋企嗰啲長輩咁樣樣，你知道佢係應該係保護你、撐你，但係你都係覺得好緊張咯。實會即係一定會有嘅。嗱，咁其實要睇翻嗰個嘅靈體佢個用乜嘢嘅面目去顯示俾你睇啦。咁譬如話有好多譬如話佛印度教啦、密宗嗰啲咁樣啦，縱然係菩薩啦，或者係神佛啦，佢哋都會有幾個面目出嚟嘅喎。咁呢個面目就要視乎翻，譬如話佢想用乜嘢姿態喺你面前出現啦。即係呢啲神佛啊，其實就係屬於叫高靈嘅嘢啦。你都可以咁樣講啦。當然呢個只係佢出現嗰陣時嘅顯示嘅現象啦。咁然後我哋跟住再睇一個分別，就睇下佢同你講緊啲咩嘢啦。
譬如話鬼嗰啲呢，佢哋好中意話俾你聽，我知道啲咩，我知道啲咩，你要得到某啲嘅嘢，你要得到啲物質上嘅嘢，你咁樣做啦，你咁樣做就得噶，你聽我講。佢通常呢會好期待你呢去完全相信佢，去依住佢所講嘅任何一樣嘢去做嘅。咁但係調翻轉，你譬如話天使啊嗰啲呢，佢哋會係講啲鼓勵性嘅說話，即係譬如話啊，你可以，你不如試下咁樣做啦，你咁樣做對你好啲噶，嗰啲咁樣。佢其實你聽完之後你唔做，佢唔會怪你嘅。呢個其實個分別好大咯，即係縱然佢譬如話會有一個好威嚴嘅神相出嚟對住你，咁但係佢其實佢都唔會要你去100% 信佢嘅，佢都會同你講，你而家咁樣樣。你不如咁樣做啦，或者係你咁樣樣，其實你自己覺得係咩，你反映啲咩？佢係會好比較注重於你自己點樣去睇法，或者係注重翻你自己點樣去選擇咯，而唔會係即係話你聽我去講咯，佢幫你落決定，唔係咯，好完全唔同嘅。咁頭先話高靈啦，高靈可能話佛啊，咁啊天使啊咁樣，咁嗱咁神啊。惡魔啊，又係點樣嘅？即係惡魔係咪同嗰啲低靈嘅鬼係咪有冇分別嘅呢？其實有嘅，個分別呢係嗱，我哋都頭先我都有講過啦，鬼係人死咗之後啦，或者某啲動物死咗之後留翻響度嘅靈體啦。咁但係其實呢，如果你講惡魔呢，佢哋嘅存在係完全，你可以話呢個 level 都唔同啊。因為呢鬼呢係始終佢都只係一個曾經係人啦，或者曾經係生物啦。佢可能會好想控制你，或者想同你一齊啦。但係呢，如果你講惡魔嗰方面呢，佢其實佢嗰種嘅控制呢，已經係好想去，唔知係控制你一個，甚至控制埋你身邊嘅所有嘢，控制埋你身體上面嘅每一個嘅行動啊、感覺、觸感啊。你可以話佢嘅控制程度係唔同，甚至其實佢對於一個人死唔死，佢係覺得冇所謂嘅。佢比較中意一個在生嘅人聽佢講咯。咁代唔代表住一個邪教係因為咁樣而出現呢？咁又唔一定嘅。但係你可以話佢哋某啲程度嘅行為模式係比較相近咯。邪教又主要來自於行動咧，即係嗰個行為，我覺得同嗰個宗教信仰未必有關係。即係如果嗰個好正教但係走去炸人嘅話，我都覺得係一個邪教啦。咁啊，頭先講到啲神啊鬼嘅情況，咁我有少少分享，因為我自己可能會比較接觸一啲嘅魔法組織啊，一啲同神鬼有關嘅組織啦。咁可能OTO 啦，未聽過就算啦。咁佢其中有講過一句嘢，就會話啊，有時你去進行一啲召喚儀式失敗嘅時候，咁召喚儀式可能召喚啲魔鬼啊嘅時候，會出現咗召喚咗一啲假嘅魔鬼出嚟，即係可能佢召喚唔到嗰隻鬼啦，召喚唔到隻惡魔啦，跟住有隻鬼出現咗，咁隻鬼就會扮係嗰個惡魔同你講，我係啊邊個啊，咁啊你一定要信我咁嘅。咁會唔會有呢啲情況就係例如有啲唔係天使嘅，或者唔係神嘅，有隻鬼出嚟話其實我扮到好似天使，我其實你當我天使啦咁樣呢？其實有好多噶，譬如話某好多神秘學組織啦，譬如話有啲Golden Dawn啦、黃金黎明啦，咁其實呢，佢哋本身呢都同過好多嘅所謂嘅學員啦或者會員呢都有講過呢方面嘅嘢。咁其實呢，佢哋第一樣嘢，即係你所謂講召喚之前呢，佢一定會同你講一樣嘢，就係你要首先識得分辨邊一個為之真，邊一個為之假，因為有好多呢係中意蒙混瞞騙你哋嘅。咁其實唔知鬼啦、惡魔啦，甚至乎係其他嘅元素精靈都會係咁樣樣嘅。對於佢哋嘅出現呢，首先你其實呢，你要去首先熟讀佢哋嘅背景先咯。譬如話某個天使代表住啲咩嘢啊？佢哋係譬如話你成日聽到啦，好多樣嘢，譬如話 Archangel Michael 啦、大天使米迦勒啦。咁通常呢，我哋未成日會聽到佢嗰啲人講埋 He Who Knows God 咁樣，即係好似神咁樣樣。咁其實咧呢啲嘅說話呢，我哋係會愛嚟作為一個分辨咯。因為我哋譬如話，我哋就算見到佢即係譬如話我哋召喚咗佢出嚟啦，咁我哋都會第一個問佢：你到底係邊一個？你嘅特徵係咩嘢？或者係你嘅職責係咩嘢？我哋然後去判斷翻佢到底係真定假咯。佢縱然佢講咗佢係邊一個，我哋都唔會信佢先㗎。我哋會問咗好多個背景嘅嘢，因為其實
就算係鬼，亦都有好多地方佢係唔知，惡魔亦都有好多地方佢唔知，甚至有啲嘢其實佢係冇辦法講得出口嘅。咁我哋就憑呢一度嘅微細嘅分別，去分辨判斷出嗰個靈體我哋召喚嘅到底係真嘢定係假嘅咯。即係好似林保怡讀心神探咁睇佢啲肢體動作、微動作啊，喺0.4秒我哋就分辨到佢係真定流啊，堅定假。我哋冇咁犀利，我對住佢，我可能頭嗰0.4秒都呆咗喺度啊！我見到 Apple 對手喺度揚嚟揚去啊，我知道佢準備攞嘢。係攞紙，所以 OTO 其實咧成日取笑啲人咧啊，你居然會信呢個，你明明儀式失敗咗，都以為自己召喚到啲勁嘅，成日取笑呢啲人嘅。OTO 嗰邊啲人好衰。咁啊，頭先我哋講緊話召喚啲神靈啊、惡魔啊，咁其實我哋點樣去見到鬼啦、召喚佢哋出現啦，有啲咩方法？不過可能召喚神靈啊、惡魔可能比較難啲，咁我可能簡單入門先啦。我哋用咩方法可以見到鬼、召喚啲鬼出嚟呢？我知嗱，有一個日本嘅民間傳說啊，關於廁所裏邊嘅廁所花子嘅，就係咧喺女廁嘅由右數過嚟第3格廁所，你對住佢嗌花子小姐嗌3次呢，咁嗰晚花子小姐就會嚟揾你噶啦。又或者喺度行樓梯喺度數，你會數第13級嗰啲啊？跟住就唔小心咁。係啊，但係跟住你又可能發現呢，我哋嗰啲富商